歡迎嚟到橙罐曲奇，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咁啊，希望大家要 support 啦。咁啊，如果你覺得條影片正嘅，咁啊分享俾其他人啦。咁啊讚個 like，咁啊 YouTube 可以繼續推我嘅片啦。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多謝。咁就今集咧就想講假如你係中本聰或者我係中本聰，咁即係 Satoshi 啦。咁究竟嗰陣時佢思維係咩咧？點解要喺呢個時候嗰陣時候要普及比特幣咧？即係要推出嚟啦嚇。咁啊，我哋慢慢深入了解佢嗰陣時嘅思維，嗰陣時佢見到嘅嘢，咁作出林林總總嘅決定咯。咁即係我哋想佢神秘嘅一面，咁啊解開啫。其實有好多嘢都唔係好神秘，如果慢慢討論嘅話，就係咁啫嘛。咁我哋慢慢 go through 所有嘅 point of view 咯。咁就你試諗下，你嗰陣時係2008年，2008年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嗰年就 Batman 出咗啦，Dark Knight great movie by the way。咁但係其實真正嘅主角係2008金融風暴啦。咁啊 subprime mortgage 影響咗全球嘅經濟。咁啊成個經濟鏈咧就根本就係凍結咗 freeze 咗，個個都唔肯借錢俾大家。嗰陣時就一來啦，咁就雷曼啦 ，at the same time 咁 went down。嗰陣時係年尾嘅事啦，咁就嗰陣時其實好僵噶，其實係咁啊。新聞咧成日都見到布殊喺度講，我哋一定要救翻呢個經濟嘅咁啊，一定要救翻啲銀行啦，係咪先？好簡單咁，佢哋一定要 bail out 啲銀行，因為大家銀行同銀行都係冇流動，啲錢係唔喐，個都驚唔敢再借出去啦嘛。嗰陣時 right？ 即係布殊係要企出嚟嘅，我記得係好 emergency， 一定要泵錢落去買晒所有壞帳嘅。其實買晒所有壞帳，即係要泵錢由 treasury 嗰度去救住個市，個個都以為真係末日嚟嘅。嗰陣時我記得即係啲大人咧，嗰陣時係好驚嗰幾日，即係究竟發生咩事？我嗰陣時真係我都好年輕啦，嗰陣時真係唔知發生咩事。咁之後咧就開始慢慢學翻啦，咁就其實滾到好大咯，好多嘢都搏到好盡，係咪？雷曼都好盡，但係原來即係你有時睇下，真係個個都係國王的新衣嚟嘅。原來呢個 story 好簡單，真係有時吹到咁高，後邊係冇嘢，即係國王的新衣。即係巴菲特都會講嗰個啦，係咪先？即係就算個浪走咗，咁你就知邊個有冇着底褲定 whatever， 一模一樣嘅真係。咁其實好多人都係借上借到大家都喂唔得噶喎，原來你係咪？喂，原來你冇嘢喎，咁我點信你啊？咁嗰陣時個信任係好崩潰，好 broken 嘅嗰陣時係。咁 eventually 好多嘢都冧嘅嗰陣時。我記得嗰陣時嘅 year end， 即係我嗰陣時返工個 year end dinner 係好僵嘅嗰陣時係冇坐低喺度食嘢。我記得係好
好 cheap 嘅嘢嚟嘅啫嚇，因為係差到咁咯嗰陣時係，即係個 yen dinner 係肉都冇塊，好搞笑嘅，成世都記住嘅真係，得啲通粉啊咁嘅嘢咧，或者沙律嘅啫。嗰陣時真係怯到咧，即係冇 mood 嘅佢都係。咁其實發生咁嘅嘢，究竟係咪真係要 bail out 咧？啲嘢係咪？即係你供到咁盡嘅話，咁到頭來條數埋翻單嘅都係政府去泵錢，right？政府嘅錢都係大部分納稅人嘅錢，即係都係你嘅錢。咁但係嗰班玩到咁盡嘅人，銀行高層 whatever，佢哋有冇諗過有咁嘅後果咧？可能冇 ，right？但係 at the end 真係感覺上係拍拍攞嘢就算㗎。即係我退後嚟講啦，即係退一步再諗下，其實你會唔會將即係你錯嘅決定損失好大，搞到大頭佛，咁但係你就要政府嚟救你，你嘅 loss 你就要政府救，政府咧啲錢咧就納稅人噶嘛。OK， 世界嘅 game 唔係，喂，你自己負擔你自己責任，損失係你自己負擔咁咩？唔係喎，你向政府求，搞到咁大嘅喎。OK， fine，都係咁啦。OK， 救咗你啦，啲錢賺翻啦，有冇還翻俾普通納稅人咧？冇。政府有冇要求攞翻呢個啲錢？冇。即係幾年後呢啲大機構，即係我唔係講雷曼啦，撐得到嗰啲咧，撐得到嗰啲賺到嗰啲就冇啦，自己袋翻咯。佢哋自己袋翻嘅，即係有冇多謝一句都冇啦，係咪先？即係好似例牌咁咯，你明唔明啊？你會唔會覺得佛都有火咧？In a case like this， 因為發生咗呢件事，咁佢先會更加有信心，確定佢作出要發明比特幣嘅決定係正確嘅，呢條路係正確。其實 coding 上咧，佢已經喺2007已經開始嘅，唔知第二季 second quarter 佢已經開始寫緊嘅。咁呢件事發生咗，佢會更加 double down， 佢一定要 complete 完成呢個項目呢個 project。咁其實我都想講下，如果喺嗰段時間嘅話咧，你係經歷過咩金融風暴會作出咁嘅決定咧？其實即係如果你估佢係可能 mid-30s 呢班人啊，我哋唔知中本聰係一個人啦，定係一個團體啦，即係好多人一齊啦。咁其實我哋唔知嘅呢樣嘢，但係即係佢哋係咪睇歷史睇到咁遠咧？即係如果佢哋係30零歲、40零歲嗰陣時啊，2008嗰陣時，咁會唔會佢哋經歷過某啲金融風暴係咁咧？即係我假設性啫，假設性咁你，譬如你 dot-com bubble，咁嗰陣時都冇減息嘅喎，係咪先？嗰陣時美國政府都冇減息啦，係咪先？要去到02年 Bernanke 先開始減息嘅，如果我記得係咁都係有 intervene 啦，即係
政府都有插手泵屎泵水 ，right？咁你再諗翻再早啲啦，譬如你係亞洲金融風暴1987年啊 ，right？咁嗰段時間都有泵過錢喎，我記得嚇。咁我唔記得係咪格蘭斯潘嘅 Queen？Yeah, I think so. I think 係格蘭斯潘，if I recall。咁就 in a way 即係呢兩個大嘢咯，right？咁好啦，咁你諗你經歷過啲咁嘅事，佢會唔會見到即係咁樣係即係個遊戲係咁泵錢嘅話，其實 in the long run 都係一班有錢人嘅啫喎，係啲人，right？即係貧富懸殊，只不過係你繼續泵錢，但係你有咗財產嗰班人，只會係坐喺度獲利㗎嘛，right？咁係咪佢冇見到咁嘅事咧？定係佢已經先知即係一定會有第二樣嘢發生？真係都冇人知啦，只可以自己諗下佢係咪咁嘅 point of view 去做呢樣嘢咯，right？咁好啦，咁再諗，如果你係一個 engineer，一個發明家，咁你係想取代啲咩？你解決緊咩問題咧？即係解決問題係咪一定平啲，一定快啲？有咩附帶嘅價值？咁你先可以取代到市場嘅需要啊，同埋市場可以接納，right？咁通常都係呢三個條件嘅。咁平啲，睇下你點睇咯。你匯錢，你會唔會平啲咧？咁睇下你點啦。你睇下你係咪喺自己國家裏邊 ，right？或者睇下你係咪匯錢由一個戶口去第二個國家嘅戶口咯。我會咁諗咯。咁你咁多年西聯啊，講 Western Union 啊，咁食都係食呢條稅啫嘛，係咪先？從中啲手續費都好高。咁但係如果你 design 一個 program，你只係用翻扣翻少少比特幣嘅話咧，咁個價錢真係平過有時 Swift 電報，即係睇下市場嘅 market rate 啦。咁遲啲會講解釋，即係比特幣有個 system 係獎勵翻啲礦工嚇。咁睇下你 send 嘅錢。你嘅睇下你有幾多 wallet 嘅嘢，咁睇下你有幾多 data，一次過冧冧劈埋一個 transaction 嗰度會 determine 你個幾錢咯。呢個遲啲會解釋。free sats per byte per free byte 咁平，咁未必係一定平喎。咁我哋 move on to 快啦，有幾快啊？咁你又要睇下你嘅 situation 啦。譬如你係自己一個國家裏邊，通常自己國家嘅銀行對銀行咁樣匯啦。即係譬如你個 store，你去買嘢，或者你想由自己戶口啦，唔係用信用卡啦。你唔用信用卡嘅話，咁你想由戶口去第二個戶口。咁通常呢啲都好快嘅，within 個國家裏邊，咁可以有時係 send 一個 email 啊、短信咁樣匯錢都得。咁呢啲都幾快嘅其實。咁如果你唔係，你係想匯錢去第二個國家咧，咁就一定有阻力噶，一定要戶口 A 去個銀行啦，因為銀行 A 咁樣 send 個 Swift 去，可能中間人有個中間人去 settle 呢間嘢，咁匯啲錢，可能係美金啦，要兌翻美金去翻
國家 B 嘅銀行，咁嗰度都起碼1-2日噶啦，至少你 Swift 係咁用噶嘛。咁如果你講比特幣快唔快，咁又唔係好快嘅，10分鐘。咁但係你諗下，10分鐘你喺自己嘅國家嘅話，咁當然買唔到咖啡啦。你等10分鐘係咪 final payment 啊？咁當然接受唔到啦。如果你係最 basic 嗰條鏈啊，最低層嗰條鏈去 settle，咁係就大約係10分鐘，咁又唔係好方便，係咪先？咁係咪有第二樣方法咧？即係比特幣係有嘅，遲啲 evolve 就係有。咁但係你諗翻中短衝嗰陣時嘅初心，咁如果你由一個國家去第二個國家咁樣匯錢嘅話，其實10分鐘都幾快啦，right？咁你就有咩附帶嘅價值咧？咁啊，因為你 set 咗個幣係2100萬粒，right？個 supply 係肯定啦，咁會唔會附帶條件係變咗抗通脹？咁好得意，其實真係有啲得意。咁又唔可以諗到咁遠添咯。我諗佢嘅 point of view 係你可以自己管住呢筆錢咯，你可以管住你自己比特幣。我諗先係個重點，因為我發覺呢個附帶條件係最重要，就係你可以隨時隨地可以 transact，right？呢個就係你嘅自主權，呢個就係你嘅自由，俾到你，你唔需要問銀行攞100萬出嚟，你想匯嘅話問長問短，right？呢樣嘢好似哀人咁樣，求下你唔該幫我，一定問長問短嚇。咁但係個 point of view 係咪係咪咁差啦？銀行係咪銀行真係1-2個理由嘅啫？你譬如你匯咁多錢，你可能問你係咪要俾人呃啊 ，right？一出發點就 OK 嘅，你咪俾人呃啊，點解要換咁多錢啊？咁但係如果你唔係真係俾人呃，你會覺得好煩嘅，一定咁手續上係要咁樣做噶嘛？銀行一定，或者可能真係嗰個分行你要現金嘅話，咁未必可能有咁多錢去籌到俾你，係咪先？咁呢啲嘢又要 planning 即可能先幾日要打俾去分行，我要咁多現金咁先做，咁都幾煩嘅，anyway。咁啊呢幾點啦，可以咁諗到，係咪？如果你出發點就係個自主權係喺你嗰度，right？That's the number one。咁你話平唔平，快唔快？咁見仁見智啊，睇你嘅 situation 係咩咯。我會咁諗咯。咁啊，其實更加癲嘅邏輯係，佢係當呢個係一個項目要 complete 嘅啫。佢自己抽時間出嚟佢要自己抽時間出嚟做呢一樣嘢，你要俾個讚佢咯。In a way 佢可以坐喺度咩都唔做，或者食飽飯咁啊睇電視都得㗎，係咪先？佢可以選擇唔做呢樣嘢。咁以佢咁，呢班人擺咁多 effort 落去嘅話，你都要俾個讚佢咯。In a way，right？佢唔係坐喺度咩都唔做，見到咁嘅經濟狀況或者咁多政府插手嘅事，
佢唔係坐喺度就算咯，係咪先？佢真係去研發、去 develop 呢樣嘢，咁你要俾個讚佢嘅真係，抽出自己嘅時間嚇。咁你話係咪即係可能冇錢賺嘅咧？可能未必佢係諗賺唔賺錢或 not。其實你睇翻佢哋以前講喺Bitcoin Forum 嗰啲咧，Bitcoin.forum 好犀利嘅，有自己嘅 forum 係專登講佢 express 想佢嘅 point of view，佢想宣揚比特幣咁，中分鐘咁都其實都曾經睇翻以前嘅歷史係，佢係收過一個 VC 係慷慨咁俾咗10萬蚊美金佢去研發呢樣嘢嚇，好多人唔知嚇。咁其實可能俾咗呢筆錢，咁佢就有時間去研發比特幣啦嚇。咁啊，科技上咧其實係萬事俱備，咁啊，你可以諗中本聰係一個煉金術或者煉金者，佢喺呢度攞啲，嗰度攞啲，嗰度攞啲嚇。咁其實有啲科技佢喺呢度攞啲，嗰度攞啲，嗰度攞啲，加埋就可以用到比特幣出嚟咯嚇。咁其實已經有先鑑啦，好多嘢有前鑑。譬如有 eCash 啦，咁啊 DigiCash，咁啊嗰個科技就係將個 concept 係有呢個電子貨幣可以喐嚟喐去咯，喺電腦脫電腦。咁個 concept 係幾好嘅，咁但係臨最尾都係中心化咯。咁中心化就係一間銀行或者公司咁，但係臨最尾冇投資落去，繼續去研發呢樣嘢嚇。咁銀行冇理由發明一樣嘢會影響到自己嘅收入㗎，因為嗰陣時啱啱出現咗信用卡。咁你諗下幾耐之前？咁啊，好簡單嘅，你諗下，好似歡樂天地咁樣，你自己有一個幣，咁你可以自己匯嚟匯去咁樣咯，個 concept。咁但係數碼化，你可以咁諗咯。咁呢個 concept 係好 revolutionary 嘅，嗰陣時係1980幾年。咁啊，你就可以再由呢個科技咁樣有第二種科技，可以講係譬如。你諗個 timeline 咧係差唔多90至2000咧，early 2000，咁都有好多嘢發明咗嘅，譬如有eGold 啦、BitGold 啦，好似係咁啊，有個 concept 係一個幣可以換取有限嘅金啦嚇，咁啊有金去真金白銀去 back 一個幣。咁啊 set 死有幾多咯，咁啊有個 limited supply 有限嘅產量，咁但係都係一間公司，at the end 都係執埋咗啦。咁啊，功臣係好似係 Nick Szabo 嘅嚇，咁佢有呢個 concept of 有限量嘅 limited 嘅 supply 同埋。有一個時間 time stamp，咁嘅意思就係咧幾時幾月幾日幾秒咁樣呢樣嘢做咗呢個交易做咗咁個 concept 喺度咁又有第二個科技係Waydai 嘅 B-Money 啦，B-Money 佢就係想佢就係個 concept 係唔想一個 server 做晒所有呢個貨幣嘅票啦，不如分佈晒其他電腦去一齊
將呢條數繼續 keep 住嚇，將個數簿繼續 keep 住，呢個 concept 都幾好。咁我再繼續落去啦，咁有個叫 Hashcash 咯。咁呢個科技就係 Adam Back 係製造，佢就想要電腦嘅計算力去運行乜啲嘢先可以解開某啲嘢你可以做。咁就呢個 concept 係即係冇 free lunch 咯，at the end，即係你唔可以好簡單地做一樣嘢，你一定要用計算力去做某樣嘢。咁你一樣計算力要做某樣嘢咧，你就會耗電㗎啦。如果喺電腦界上面，咁你長期咁係咪真係耗電咧？咁有好有唔好咯。咁如果你耗電嘅話，咁就算你想呃你嗰啲人咧，咁你就會有少少阻力㗎。你諗下，喂，我唔係咁簡單撳個掣就得㗎喎，我真係要用我嘅 CPU 或者 GPU 咁樣去計算某樣嘢，解開某樣嘢，咁我先做到某樣嘢。OK，咁一定有啲犧牲㗎。所以我呢個科技又幾好，咁加埋密碼學啦，咁有開始有呢個點講好咧？密碼學即係你聽到有啲 algorithm 去到 SHA-256咁樣啦，SHA 咁其實 concept 係好簡單啫，即係你一定要證明自己係獨特擁有權去解開某樣密碼就係咁樣。只有理由，人哋要去咧就解唔到。咁都係 from the point of view 係想畀多啲私隱大家啦。咁就其實互聯網大部分都係用好多密碼學㗎。咁你睇就好表面，咁其實後邊都有好多密碼或者即係加咗密你可以咁講in a way 變身咗加密，咁就加密貨幣 in a way。咁有呢個 technology 咯。咁你可能睇到啲咩 token RSA 咁樣，就由嗰度變化出嚟嘅，相當犀利。咁仲有 technology 要講嘅就係即係 Bitcoin sort of like 頭先講過偉大嘅 B-Money。咁 Bitcoin 可能大家夾硬聽過，咁 Torrent 就係你可以相當咁諗，係你想下載某樣電影音樂咁好多種子分開咗噶嘛，咁你要合埋一齊睇一部戲咁就要去呢度攞啲，嗰度攞啲，砌埋埋，所以一部戲你先去睇到噶咁就係呢個分佈性咯，同 P-Money 一樣嘅，但係即係個 concept 係你要分佈，好似打遊擊咁咯，right？你呢度攞啲，嗰度攞啲，嗰度攞啲，嗰度攞，咁冇一個真正嘅點可以可以 bring it down。咁呢啲 concept 你 round out 晒，即係我有密碼學啦 ，right？我有呢個去中心化嘅 BitTorrent 啦，或者 B-Money 啦，加埋個 hash 啦，密碼學啦，咁你砌埋，即係可以真正砌到比特幣出嚟 ，right？一來即係
加密就係咁樣，加密即係我呢度可以特別擁有呢樣嘢，right？ 咁又有 eCash 嘅 concept， 點樣回錢匯嚟匯去？好啦，咁我再寫一樣嘢係有限嘅，OK？好啦，咁我唔想咁容易，大家可以掘就掘到，一定要有啲難度。咁你 hash 嗰邊又做咗呢啲嘢啦 ，hash 嗰個 concept，咁你砌埋埋，好似真係有自己一個生命，真係有一樣嘢新嘅嘢可以走出嚟咯。一來有自主權啦，二來有限啦，三係可以真真正正匯嚟匯去，咁同埋去中心化 together 砌埋埋，你就可以砌到比特幣咯。That's a cool concept, man。即係我唔可以講佢真係由零開始，因為呢度好多先前嘅前鑑嘅 project， 好多幣啲 eCash、eGold、DigiGold 咁嗰啲前鑑嘅失敗，咁 basically 都係佢可以呢度攞啲，我知佢弱點係咩 right？ 咁呢度加啲，嗰度加啲變形金剛咁樣咁砌下砌下，咁就砌咗比特幣出嚟啦。好啦，就算你有咁多咁好嘅 concept，咁你點樣將比特幣發揚光大咧？即係你要響度啊嘛，大佬，right？ 唔係自己咁樣發明咗唔貢獻翻出嚟噶，係咪先？一定要響度喎。咁你點響度咧？好啦，你就算寫出你自己嘅 proposal，呢個係咩嚟嘅？係咪有個白皮書嘅？咁個白皮書都好 technical 嘅，喂，即係啱啱寫出嚟，佢大家有冇睇過 white paper 白皮書？如果冇嘅，你就自己 Google 下中盤聰嘅白皮書嚟睇下，你睇完都呆咗嘅，即係唔係普通人第一次睇係明白佢講咩。咁係咁講，係最大嘅問題，其實咁多個 project 係呢個 double spend problem， 即係我有呢個錢digitally 數碼上，咁點肯定我唔會再用嗰個錢去 send 俾第二個咧？呢個就係最大嘅問題啊嘛，因為有好多即係前鑑前邊嗰啲 project， 呢個係其中一個最大嘅問題。點肯定我冇將呢個錢已經 send 俾第二個人咧？咁除非你去中心化，你每部電腦都有呢個數簿 keep 住啊嘛。咁成個白皮書就咁解釋嘅啫。咁就係內裏邊 send 俾啲前輩去睇嘅啫。咁即係啲前輩 Nick Szabo 就講過啦，即係 Adam Back 都講過啦。咁係有支持，但係冇實體嘅支持嘅。要真真正正佢中本聰遇到 Hal Finney 呢個傳奇人物，去真係撐佢，真係用自己時間電腦去第一個 run 比特幣嘅 node 嘅人撐佢。咁 at the same time， 咁冇錯，你有 Hal Finney 真係第一個幫你見到你嘅 vision， 見到你嘅遠見。咁但係你都要響度，咁你08年你一定要開個網站啦，
係啊，有個網站㗎，真係有個網站，Bitcoin.org 㗎係咪？應該係。咁啊，相當犀利，自己開個網站去解釋佢係咩咯？一來點樣 run 啦，點樣撐佢啦？你要揾呢個 software，咁 at the same time 佢又有 Bitcoin Talk Forum 去冒起咯，咁佢可以宣揚比特幣咩咯？即係就算我係咁，我當年冇咁多 social media 啦，係咪？你冇咁多社交媒體，咁唯一就係開一個網站去做呢樣嘢嘅，right？開個網站，咁你開個 forum，咁以前冇啲大平台去吸納咁多人㗎嘛，咁啊，你又冇 TikTok 啦、Instagram 啊，咁啊都會咁嘅 path 咯。你嗰陣時嘅科技係冇呢樣嘢，即係如果有 social media 嘅年代，如果中本聰又喺度，會講咩？其實都好得意嘅，其實。咁但係你都知，你一定做唔長。如果你真係中本聰嘅話，你一定要離開。始終即係可能身份啦，身份咧可能會俾人暴露嘅啲人。咁啊，身份呢樣嘢其實好多人都好 curious 啦。好多人想 find out 你係邊個啦。雖然你發明咗呢樣嘢，咁但係你好得意喎，你 Hal Finney，我哋講翻 Hal Finney 啦。咁佢住嘅附近真係有個人叫Satoshi Nakamoto，真係有人叫中本聰。咁但係佢有英文名即係大家都可能見過幅相。佢叫 Dorian Nakamoto，咁住喺 Hal Finney 都幾近。即係其實會唔會中本聰就係已經一早知、一早揀定 Hal Finney 嘅啦？其實咁可能一種睇中咗咯。咁可能 Forum Talk 咁繼續 buy in，咁樣就開始結下呢個緣啦。咁即係佢會唔會用嗰個名咧？即係見到佢鄰居係咁樣嘅，真係有啲奧妙呢樣嘢又。咁但係講翻身份啦，即係 at the end 你就算唔係政府嚟嚟 check 下你係咩人，咁其實媒體上大眾都想知呢個人係咩人，咁係一定做唔長。二來可能你冇咁即係你可能冇咁多時間去做呢樣嘢，去 support 呢樣嘢，可能即係可能你老啦，你就算你點都好，你 develop 咗，你都係要放手嘅啲人。雖然呢個 software 係 open source，即係開源嘅，咁大家都可以隨時 download 落嚟。咁但係你都係俾咗社會呢樣嘢，咁但係你係要幾時放手咧？你 at the end 你都係要放手，即係冇錯。咁中本聰係好叻，佢將呢個 concept 係做到嘅，加埋變咗比特幣，變咗加密貨幣。嚟咁佢都由2021開始都放手咗。咁你要有繼承人㗎啦。咁但係啲繼承人都啲歷史又一步步咁長啦，有時好得意嘅啫。咁其實你要放手，咁佢都係擺喺俾好多人去繼續參與。咁即係
其實比特幣之後中本聰之後，其實好多 developer 電腦 developer 係寫咗好多好多 code 嘅啲人咁唔係真係中本聰噶啦，由2011開始，咁其實當中都有好多 improvement 啦，right? 有好多改善啊，有好多即係點講咧？改善啦，即係有好多價值再加咗落去，即係你可能有啲種子句嗰陣時 BIP 39，可能未必諗到，right？即係嗰陣時未有呢個 concept。即係譬如有啲 upgrade 都可以用呢個字 upgrade 都係中本聰後做出嚟嘅。譬如最出名嘅 BIP 39啦，Bitcoin Improvement Proposal Improvement Proposal 係啦，咁 BIP 39咁呢個就係用咗種子句子你個 seed phrase 去代替一堆 number 數字，因為冇人記得你個銀包你嘅 private key 一定係一堆數目咁，你冇可能記得㗎啦，你人嚟嘅。0同埋 O 咁你點分係咪先？好難㗎嘛。咁其他人就會其他人諗到，因為你開完一個 software，咁大家都可以努力咁有啲意見啦，咁即係 code wise 你可以做呢樣做嗰樣，咁就出咗種子句子個 seed phrase 就係所謂嘅，咁就你記住呢啲字去代替一堆 number 咁你就知你嘅 private key 啦，你嘅私密鎖匙啦，同埋 private key 啦，公開嘅鎖匙啦，就係咁樣先令到方便化咯。即係而家係去到演變係可以，你有份參與，你有好嘅 suggestion， 好嘅意見去改善比特幣嘅話，it's a 即係一個好 universal 嘅 project 咯，in a way 係人類 universal 嘅 project。你冇見到其他人咁參與咁犀利嘅有時其實都係一種好事嚟嘅，即係都好多人 care 你世界各地都即係有啲 developer 有啲係唔係一定係美國嗰度先犀利，即係大家都係去用自己時間，可能冇錢嘅有時，可能有少少獎勵嘅，可能人哋嘥，但係真係好多人去擁護啲人，我想呢度改啲，呢度改啲咁即係拎出嚟講咯。in a way 你擺上喺呢個開源嘅 GitHub 咁大家有咩意見你去改善嘅係接納嘅絕對可以做到。咁呢樣嘢係幾 beautiful 嘅啫。你諗下，咁有人嘅地方都好多意見啦，好多politics 政治呢樣嘢，咁呢啲冇講啦，即係但係個世界都幾複雜嘅咁但係一定有啲人係意見未必接納咯，right？有啲人係嘅動機你唔知係改乜嘅咁呢個係一個弱點啊。At the same time，你諗下，
但係個初心係你公開於世，將呢樣嘢係開完，你想你即係拎出嚟睇咯，拎出嚟講，拎出嚟去改善，即係你嘅傳統嘅金融system 個 system，你有啲嘢係唔會公開俾你知，係咪先？即係實際數目，right？有時啲嘢未必公開即係你譬如諗下 Fed 咁，未必條數係啱，冇俾，係咪先？咁其實有冇金條我哋都唔知嘅，咁就係肯見山咯，係見光咯，呢樣嘢。咁你要 appreciate，你要真真正正去 appreciate 呢樣嘢。你唔會就話好黑暗即係一定係殺錢嘅，一定係嗰啲戴住 hoodie 咁樣喺度 code 喺度呃人嘅人先會用。其實唔係，其實背後有好多好好嘅嘢係發生緊。咁但係你可能未必接觸到呢個世界，right？咁但係你睇真啲，其實係幾好嘅一件事嘅。咁但係咪即係真係發明咗呢樣嘢係貢獻社會咧？咁如果我係中半聰咁，我諗下其實呢個世界係咪真係有人需要比特幣咧？有冇真係解決到煩惱咧？即係就算幾衰都好咯，即係幾衰都好，即係可能都係有一班人可以由獨裁者嘅國家嘅魔掌下，當佢發現比特幣係一種工具可以逃出生天嘅，其實已經贏咗啦，已經贏咗，即係唔好諗咁遠啊！其實即係冇錯，我哋喺啲富裕國家嗰度成長，咁可能通脹係真係有限，但係如果你諗下你要潛逃，你係冇自由 right？ 你嘅通脹係可能100%一年咁，你點生活咧？即係其實有啲人係需要咁我哋可能富裕啲嘅國家未必睇到呢個需要性，咁有好有唔好咯。其實你去中心化咁係冇錯，係真係可能有班騙徒係利用呢個系統呢個網絡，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可能真係有人幫到人，兩邊都有。咁同普通日常嘅銀行系統都有，都係有班壞人用嘅，嘛好人可以幫助到好人，睇你點睇咯。其實唔好傾埋一邊，咁係多一個工具咯，可以咁講。就算幾衰都好，都係一個公開出嚟，大家可以共用，可以有共識同埋睇到清清楚楚嘅一個系統一個數簿，其實已經贏咗今日長篇大論，但係都係諗個 point of view，中半聰想諗乜咁今日 freestyle 完畢啦，咁多謝大家收聽，下次再見，記得 share 同 like 同埋 subscribe，thank you。